其實香港有呢個情況，就係香港有好多非華裔嘅學生咧，佢哋上堂要讀中文啦，但係好多時係佢哋嘅屋企人完全唔識。咁嗰陣時我喺香港上過一期嘅 Urdu 嘅堂啦，即係巴基斯坦嘅烏都語啊。咁嗰陣時就係我見到佢哋嘅嗰個老師就係即係中年嘅一個女人啦，咁佢係唔識廣東話，唔識任何中文嘅，咁佢就淨係識 Urdu 同英文啦。咁但係佢嘅仔女係有啲上中文堂嘅時候，咁佢有時就會喺個 group 度咧就 post 佢嗰個仔女嘅功課，反而問翻我哋，即係問下問題咁樣，呢個係點樣咁樣？因為佢係幫唔到佢仔女去做功課咯，佢自己唔識。咁呢個時候就你就會睇得出，其實有一啲配套，你唔係淨係教個小朋友去學廣東話，你有時你要教埋個父母。咁呢樣嘢喺蘇格蘭係有呢一啲有少少呢啲咁樣嘅配套咯，即係有好多用 Gaelic 嚟讀書嘅學校，佢會我唔知係學校本身有啊，定係嗰啲家長自己做出嚟嘅一啲群體，但係有個組織係叫做咩 Gaelic for Parents 咁樣嘅，咁就係佢係專係幫啲小朋友去 Gaelic Medium 學校讀書嘅家長咯。就我都見過啲類似咁樣。我諗呢一個變咗佢會好依賴你本身屋企人嘅動力同埋有冇心機咯，因為我自己即係透過我去上堂，或者我今朝去咗一個嗰個 workshop 嘅一個早晨 meeting 飲咖啡傾偈嘅一個 meet up 咁樣。咁我都識好多人係話我個小朋友或者我個孫佢而家去緊 Welsh School，所以我好想學好啲，我好想同佢講即係又俾到環境佢。咁但係變咗就完全係取決於你本身屋企人有冇咁嘅心機咯，就唔會唔單止心機啊，即係學校俾唔到個配套你咯，係啊。其實係有少少去懲罰一啲可能窮啲或者需要時間去工作嘅屋企咯。即係你有時你冇心機，你冇時間，咁你咪幫唔到，咁你就係即係一個循環嚟啫嘛，就係即係你窮冇資源，咁你自己都冇時間去學咯。同埋其實即係佢 Dusky Come 嚟咧，我係有上堂噶嘛，但係佢啲時間係好 cam 㗎，即係佢啲時間其實基本上真係退休嘅人先最得閒，或者係彈性工時嘅人可以偷懶嘅人先上到，即係你全部都係朝頭早9點至唔知幾多點，跟住1點至唔知幾多點，跟住我好難得揾到一班就係6點至8點，但係個問題就對我呢啲可能我6點。係啊，即係我有時候可能我5點收工，跟住我要高衝翻嚟，然後飯都未食就上堂，跟住即係8點先得人。我個 BSL 嘅時間都係一啲好 cam 嘅時間。我都上過好多係6點鐘嘅一啲即係傍晚嘅班咯，都好多係咁樣。唔係，我覺得6點鐘係 valid 嘅，但係你講緊9點至唔知幾多點，或者1點至唔知幾多點呢啲，其實你係預咗邊啲人去上啦？即係其實你學生你有翻緊學啦，跟住之後你做嘢嘅人一定係翻緊工㗎啦。咁其實你係預咗退休㗎喎，即係所以咁多完全係啊。係啊，我唔係話 ageism 啦，但係咁如果你從一個文化傳承嘅角度嚟講。我唔知點樣講好啲，我唔想俾人鬧。唔係，咁呢個係好多即係現實嘅限制咯。咁即係佢從上而下，即係啱啱我哋講到從下而上啲人有冇心機學，咁佢從上而下，即係作為譬如話教育部咁，佢可以做到咩？就係佢可以令到呢啲班好平，佢可以提供呢樣嘢，佢可以盡量揾到啲時間俾你。咁但係佢可以做到嘅都有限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之前有聽過就係。話喺即係喺少啲人講威斯敏嘅地區裏邊，好多人就會將呢個語言當成係一種學術嘅興趣，即係因為你有心機、有時間、有錢，你先可以 afford 到去學，咁所以就有個咁印象，個門檻好高，係啦。